你報呢啲可以心高㗎係嘛？係啊。你哋有心高咩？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今集咧就會煲一款強勁有力，主要用嚟改善三高、淨化血管、預防中風、癌病、通便排毒等等嘅多功能素湯俾大家㗎。材料都會比較獨特，選購同埋處理都有一定嘅技巧，先至可以發揮到佢嘅功用。最後仲會加入埋叻仔嘅秘密武器，用嚟加強佢嘅功力㗎。咁相信好多網友咧用於日常保養身體咧都有非常之好嘅療效㗎。咁如果認為食譜好飲有益，幫到你嘅話咧，記得分享埋俾朋友，咁就更多人受惠啦。各位網友歡迎嚟到我嘅車模，從細日菜到煮客就係我嘅態度。至今經營咗26年，如果真係冇料到，就唔會有你喺度。煮嚟煮去唔知煮乜好，更加要 follow。助你新手入廚一定冇難度，擁有20幾年打雜經驗，又唔會攞嚟威，因為煮得好先叫男 channel。想煲呢款強勁有力嘅降三高湯，第一時間我就要揀翻一支新鮮嘅牛膀先。咁點先為之好嘅牛膀呢？一般就宜重手，身材較幼，有些少嘅韌力，唔會好似乾柴咁呢，就算係新鮮嘅牛膀啦。咁最後呢，我都出咗事嘅，咁一陣翻到去先再同大家講下啦。咁之後呢，就要買埋馬蹄啦，同埋泥蘿蔔。由於呢一款湯呢係素湯啊，味道比較清，所以建議大家呢都係買泥蘿蔔，唔好買普通嘅有皮甘筍啊咁樣樣。有泥嘅就會甜啲啦。咁之後仲有啲咩特別嘅食材？老闆娘又有啲乜嘢建議俾我哋呢？我哋一齊聽下現場嘅收音啦。想要多一手油甘子，唔該。切唔切？點樣切唔切？哦，切啊，切3切。你報呢啲可以心高㗎係嘛？係啊。係，你加幾粒栗子落去？係啊。係啊。栗子啊？係啦，可以心高。啊。你哋有心高咩？哎呀，長到有啊！炸雞啊，我可以用係炸雞，唔好話乜嘢炸雞衰到咁夠軍啊！你起碼都話俾人聽下，你打菇餸啊、尿酸啊、炸雞啊，人人都冇講。加啲栗子好咩？係啊，幾粒㗎？呢啲啊，係啊，燜。哦，呢隻哦好啊，唔使搞。你一定有加幾粒落去啊！好啊。有啲100一盤啊，12蚊，12粒栗子，12粒嗰啲栗子蓮子。哦。係啦 ，OK。蓮子一落買唔使啊。呢啲啊栗子。係啊。5蚊嘅啊，嚟 OK。佢話俾呢個招嚟搞啊。係啊。佢話呢個嘢嚟到10蚊啊。你20蚊俾我。好。啊。油甘子有拍下線下就出名下。知道。犀利。好，唔該晒。OK。就係咁樣，聽完長輩嘅溫馨提示之後咧，呢一款湯就買多咗幾粒嘅栗子落去啦。咁牛膀、栗子同埋泥蘿蔔加埋油甘子咧，就用咗20蚊。咁啊，最後咧先至發現計漏咗包栗子，同埋我買多咗個生菜啊。咁其實全程咧唔計個生菜咧，只需要25蚊咧就已經可以叫做買足材料噶啦。所以都算係平民嘅補品嚟㗎。有機會咧就快啲試下煲啦，因為油甘子咧都有季節性嘅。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嗱，咁呢度咧就係頭先買嘅油甘子啦。呢度足咧就有一個碗。咁我買嘅時候要一手就夠啦。咁就呢度啱好有一碗仔啦。咁其實佢嘅好處咧，你洗翻乾淨佢，有啲咩用咧？要嚟潤喉啊、口乾啊、喉嚨痛嘅時候咧，就咁洗乾淨嚟食咧，都已經有一個保濕啦，同埋滋潤喉嚨嘅功效噶啦。咁你見到佢咧買到翻嚟，咪好多呢啲沙泥嘅，所以我哋第一時間要做啲咩嘢？咁啊，梗係要揾翻啲水嚟去浸一浸佢啦。咁浸嘅時候咧，就落翻些少嘅鹽啦，又唔好話太過多咁樣咯。其實你可以乾磨佢一陣先嘅，係啊，因為咧呢啲咁嘅油甘子咧都比較上係實淨啊，抌落去個砧板度咧都識得彈到周圍都係咁樣樣噶。嗱，咁啊洗乾淨佢先啦。咁我之前咧咪就係話植物嘅嘢唔好揾啲鹽去浸佢嘅，但係呢啲咧就比較結實啊，所以咧就唔係話太過擔心啊。同埋因為油甘子咧最重要嘅一樣嘢咧就係最好咧就係要嚟控制呢個高血壓啊、血脂啊、血糖，即係三高咧
都一樣係有一定嘅預防作用咁樣。所以我哋得閒咧都要去飲下呢啲咁有益嘅天然嘢啦。浸完油甘子，當然咧就係聽阿老闆娘講嗰啲栗子肉咧，咪買咗啲嘅。咁呢一煲咧都係一個素湯嚟嘅。咁啊好處就係煲湯會更加上係我不嬲都咁講啦，啲桂南鳶啊啲嘢。咁我哋咧嗱栗子又係沖一沖佢，咁啊揾翻啲鹽水去浸下佢咧，咁就會安全啲。因為咧佢隨時有機會呢啲崩咗呢啲嘢咧。係有啲昆蟲仔啊，嗰啲搞出嚟咧都唔定嘅。咁至於阿老闆娘話，喂，佢都係對啲血壓啊嗰啲好嘅喎，咁係唔係咧？我都做翻一啲嘅資料咧，就係話呢個栗子咧就有補腎功效啦，預防高血壓啦、動脈硬化啦，同埋有助呢個抗衰老養髮嘅功效啊。唔係話一次半次就有用啦，要經常枕住得閒食下，咁先至預防勝於治療咯。跟手我哋就二話不說啦，戴翻一隻手套啦。嗱，我自己個喜好咧就中意一隻手套，因為咧唔戴手套嘅手感咧就會好啲啊，即係敏銳一啲啊。咁呢一堆咁嘅馬蹄啦，非常之有益啦。我哋咧淨係用半包到，大概係6至到8粒左右啦。但係用唔着嘅，千祈唔好咧就整濕佢，因為咧就冇咁襟擺噶啦。好多時候都會抌緊1-2粒啦。有做開馬蹄就會知道啦，摸落去淋身啊啲嘢就要批走佢。咁而呢一啲咧就係我覺得呢一煲湯最麻煩嘅地方係啦。咁就輕輕批晒啲皮佢先啦。咁馬蹄有啲咩好處咧？就要嚟散腸啊，又嚟血解毒啊，疏肝明目啊，化痰啊咁樣樣嘅，所以係非常之咁有益，亦都啱呢個夏天食咯。嗱，咁批皮嘅時候就自己小心啲，因住批親手，好容易就有啲爛咗噶啦。OK，咁我哋搞掂晒呢啲馬蹄再講。馬蹄、泥蘿蔔都刨晒皮之後咧，就輪到今集比較麻煩嘅呢個牛蒡啦。咁我哋先講下牛蒡有啲咩好處先啦。佢就可以要嚟改善三高啦，即係高血脂、高血壓、高膽固醇咧，都可以有助改善噶。更加係可以預防中風啦，同埋可以促進你嘅大腸蠕動啦、排毒等等，所以係非常之好嘅一個食材啦。嗱，咁點解我會話佢比較棘手咧？咁呢一支嘢其實我買嘅時候都會稱一稱佢啦。咁又點樣先為之好咧？嗱，聚手嘅，唔會話好似呢啲咁嘅乾到有啲龜裂嘅咁樣樣先啦。同埋咧會有一定嘅韌力咁樣樣啦。咁啊頭先冇辦法啦，最重啊呢支啦。但係咧一開出嚟翻到嚟先見到嗱個底啊乾到龜裂晒啦。咁啊呢啲咁啊自己諗下係咩嚟啦。咁所以咧，我就決定咗買個第二支俾大家睇啦。咁呢支咧，我就唔打算用噶啦，因為隨時裏邊咧係俾蟲蛀咗啊咁樣樣。咁我就買咗第二支嘅。第二支嘅牛蒡就係咁嘅樣啦。嗱，咁啊比較幼身啲，同埋咧有一定嘅韌力，有回彈嘅手感嘅。咁呢啲就係好嘅牛蒡啦。買嘅時候最緊要就係重稱啲，保留翻一定嘅韌力，同埋咧。牛蒡比較幼身嗰啲咧就會好啲啊！嗱，成支魚缸咁好有韌力嘅。嗱，第一時間我拍轉俾大家睇啊！嗱，係咪好有呢一個韌力啊？係啦，同埋咧望埋佢咧，俾翻朵枝嚟睇。呢支咧多水多汁，呢支咧就乾到有啲龜裂嘅，所以買嘅時候記得睇清楚啲先，唔好好似我咁樣樣啦。嗱，咁我哋就先刨咗皮先咯喎，呢個要大家留意下。咁牛蒡咧，基本上咧就唔需要刨皮嘅。咁我哋可以有兩個方法啦，一係咧就用個鋼絲刷去散走佢，而第二個方法咧，我之前都試過，唔知煲咩湯啦，咁啊揾翻個刀背咁去刮走佢表面嘅一啲黑黑地嘅嘢啦，咁就唔會話浪費咗佢，因為你個刨咧一刨落去咪好深嘅，咁一刨就冇咗好多肉㗎啦。我只需要咁樣嗱，我做一次俾大家睇啦。咁啊一節仔。刨咗落去之後咧，你會好快見佢咧。嗱，呢個兜咗個圈咧，已經會變晒黃色噶啦。所以你點樣刨咧，基本上都冇乜作為嘅。一刨完之後，要即刻去浸翻水啊，咁樣樣。所以我哋只需要咧輕輕批走個面佢，咁就已經可以切得噶啦。唔需要話去追求等佢好白淨咁樣就已經 OK。咁同埋啦，嗱，補充翻些少俾大家聽下。咁你唔好睇個包裝，佢係寫晒日文字嘅。唔好以為係日本嘅，咁當你試過喺啲日本嘅超級市場買一啲日本嘅牛蒡咧，其實基本上個包裝咧都8-9成似啊，
有機會你買翻嚟試下，價錢唔會話爭好遠。咁個口感咧，同埋個牛蒡特有嗰個味道咧，都會特別出嘅。所以有啲時候我哋去翻啲日資嘅超市食嗰啲菜咧，都會唔同味，雖然貴些少。OK， 嗱咁我哋一般街市買嘅就係呢啲咯，內地出產嘅日本包裝。OK， 嗱咁我哋全部都刨皮切咗件先啦。切牛蒡嘅時候，咁就因翻個手型啦，唔好話切得太過厚啊。係啊，因為咧都唔係咁容易出味啦。咁我一如既往咧都會用翻個斜切嘅方法嚟去做咁樣樣咯。咁啊幼身嗰啲同埋啲頭尾咧就唔使話要得咁多嘅。所以你話點樣去切咧都冇乜所謂，最緊要咧就唔好切切下走咗腦咁樣樣咯。咁同埋亦都係啦，切親華山嘅時候就小心啲啊，佢都會有少少嘅線嘅，同埋原身嘅嘢啦，我哋切嘅時候就要小心啲啦。OK， 嗱咁你會見佢咧就咁去洗完咧，已經係會啲顏色咧都開始生鏽，即係氧化㗎。咁我哋一齊咧就放晒啲湯料落去啦。跟手咧就要放埋啲馬蹄落去啦。咁馬蹄咧，我哋想佢更加出味嘅時候，點樣做咧？拍一拍佢。咁由於我呢把刀咧就比較難搞啊，因為啲日本菜刀仔咧係冇咁好拍啦。咁我就會揾條毛巾落去包佢先拍佢。咁樣咧就唔會話拍到佢周圍走啊咁咯。咁啊最緊要係輕輕拍到佢有少少鬆，咁就 OK 噶啦。唔使話拍到爛晒咁樣，呢啲都叫大力咗些少啦。啊，最後仲有呢一個喎，呢個係咩嚟咧？頭先阿老闆娘都會咁講啦，要去拍一拍佢。咁我哋未拍之前咧，啱咪浸咗鹽水嘅。咁啊，浸完鹽水之後咧，佢會有個釘仔嘅。咁你想佢咧乾乾淨淨咧，就批走呢一個釘位。啊，即係好似我哋之前咧咪整個梅酒嘅，都一模一樣，就要挑走呢一粒黑色嘅嘢，咁就會乾淨啲啦。係嘛，有粒定好似蘋果咁樣嘅啫。用把刀仔拍咗陣，我覺得咧都係換翻呢把刀啦。雖然咧就唔係我熟悉嘅，因為呢啲咁嘅紙咧，油甘紙都比較結實啊，所以咧用翻把菜刀就好力啲啦。起碼都拍到佢爆啦。所以刀仔有刀仔嘅好處咯，真係要俾多少少力。咁由於咧呢幾款嘅材料咧，基本上都係比較洪亮啲嘅，所以我哋咧點樣都加翻幾片薑啊，又或者係果皮落去和翻佢咧，咁我就會覺得係容易啲接受多啲啦。咁呢一款湯水要幾多水量呢？咁啊例牌啦，2500至到3000毫升左右啦。咁啊強烈建議大家用翻呢啲康寧煲啦，又或者係用啲瓦煲嚟煲就會好啲。因為咧淮山嚟講咧都算係一啲中藥啦，所以我哋盡可能咧都用翻呢啲氣皿嚟煲咧，就唔會話佢食出一啲有害嘅物質咁樣樣啦。咁我哋咧就時間煲幾耐咧？最好就煲夠2個鐘啦。如果你好似我咁，係大忙人嚟嘅，時間有限嘅，咁我哋煲夠90分鐘，個半鐘啦，咁就 OK 啦。咁啊，亦都係啦，喺臨尾嘅15分鐘，我哋試一試味。如果唔夠味嘅，先再落翻些少鹽落去補償下佢啦。咁同埋咧，到15分鐘之後咧，仲有一樣秘技要落去嘅。時間嚟到最後嘅15分鐘啦，咁呢個時候咧，特別嘅武器就嚟啦。嗱，咁就先咧，我哋就加咗啲味落去先啦。其實呢一款湯咧個味道咧就好清淡，好清淡，冇乜味嘅，得條甘筍啊，少少嘅甜咁啦。咁我落翻些少嘅鹽啦，大概半茶匙嘅鹽。嗱，跟住第二個秘密武器係咩咧？黑木耳黑豆啊，咁啊黑豆嘢又係健脾健腎啊，補腎啊咁樣樣。黑木耳咧就要嚟下先啊，即刻有個 catalog 俾大家睇啦，又係要嚟通血管啊、性平涼血啊、生血啊咁樣樣，又係血管嘅清道夫。嗱咁係識嘅，咁買嘅時候喺邊度買咧？喺超市有得買噶啦，咁啊50零蚊一罐就有排飲，直接咧2茶匙就對200毫升滾水就有得飲噶啦。咁我哋當佢湯料咁樣用啦，黑豆同埋黑木耳咯。嗱，咁我就會落3、4匙嘅，係啊，咁呢啲其實好有益嘅嘢嚟嘅，冇乜味道嘅啫。我哋當佢好似有少少豆漿味咁啦。
OK， 嗱咁我哋咧就有得佢煲埋咗15分鐘，咁呢一煲咁正嘅降三高湯咧就大功告成啦！一落咗落去咧，搞一搞個色咧，都會有少少黑豆漿嘅顏色出嚟嘅。好啦，今集嘅油甘子牛蒡預防中風改善三高嘅素湯咧就大功告成啦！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嘅湯水咧，就記得收藏喺食譜，俾個叻仔，分享埋俾朋友，咁樣咧就幫到更加多嘅人噶啦。咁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下條片再見，拜拜！歡迎各位忠實嘅 fans 睇到你片尾試味嘅時候啊！嗱，咁樣而家嘅湯色咧，咪帶少少黑黑地嘅，就係因為我哋頭先落咗啲黑豆黑木耳粉，就會變到個色咧就濁咗少少。如果你冇落嘅話咧，基本上咧真係上線如水，好清好清，真係名副其實嘅素湯啦。咁我味道咧，我試咗一次，試咗2啖啦咁樣。咁佢個味咧有少少酸嘅，但係咧同埋一飲落去咧，你會覺得好潤喉嘅感覺。希望大家中意啦，有機會就買嚟試下。雖然咧就污糟咗啲，咁啊好多都係啲沙泥多啦，但係辛苦得嚟，志在飲啊嘛，得閒試下啲新嘢。OK， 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啦！